邊個嘅魚油，但係如果你有條件嘅，你可以食下魚油同輔酶 Q10我都有食你㗎。係因為必備嘅呢個東西，到咗我哋呢個年齡階段，所以我就唔怕死咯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就唔怕死，咁你哋怕唔怕死咧？怕死嘅你可以試下我哋呢個魚油㗎。我哋呢個魚油咧，佢魚油我哋嘅膠囊咧都係世界最大嘅供應商，係咪？係羅菜樂膠囊。咁而且我哋嘅膠囊，我依家係食緊你嘅魚油，但係我尋日咧就喺杏魚嗰度拍咗3單，我又唔知係唔一樣嘅。我唔一樣嘅，但係你都冇問題嘅，只要佢進口原料好就得啦。咁我點解要推我哋呢個魚油咧？第一，我有佢哋嘅報關單據，知根知底。第二，我哋呢一個產品咧，佢係我哋呢一邊嘅大企業。咁佢呢個原料好唔好？我知道，我唔會隨便賣保健品嘅，同你哋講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入邊咧，我為咗賣佢哋嘅品牌咧，呢個品牌咧，佢打咗我嘅品牌名，佢叫做燕源線。你睇唔睇到？佢有我嘅 logo 嘅，呢個係我嘅商標嚟嘅，所以咧我好有信心，因為我做翻我自己嘅牌子，呢個牌子係嗰間廠，但係佢打咗我個名落去嘅。咁我就控品會控得非常之好，我自己老豆老母食，我自己食，然之後我自己打埋我自己個 logo 啊，我個商標落去嘅燕源線，你哋自己查一查下，同以前嘅包裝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我哋嘅魚油咧，有 logo 有咩啊？你個 logo 有咩啊？燕源線啊，佢叫做燕源線啊，我嘅商標嚟嘅。我哋一日咧，我哋可以食2粒。你睇下我哋嘅膠囊係軟㗎。咁我哋羅菜樂嘅膠囊咧，我哋係用牦牛骨嚟做嘅。我哋食咗之後咧，我哋嘅軟骨唔自在唔舒服咧，佢會變成咗我哋嘅骨膠原吸收咗㗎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嘅魚油，你哋攞一塊泡沫，你可以做個實驗攞到翻去，你倒咗落去咧，佢好快溶解我哋嘅泡沫嘅，好快嘅，真係好快。證明乜嘢啊？佢喺度咧，如果我哋18分鐘左右入咗我哋嘅胃，然之後咧，佢18分鐘溶解晒之後咧，佢會進入我哋嘅血毛管血毛道，然之後咧直接沖洗我哋入邊嘅支某方。血某支啊，油咩三支啊？甘油三支。嗱，我剪俾你睇睇啦，你唔信嘅，嗱，我倒一個落去，嗱，我倒一粒落去咋嗱，我而家倒咗1粒落去，我再攞嚿泡沫俾你哋睇睇，嗱，你睇清楚啦喎，唔使啦，我直接攞呢嚿就得啦，嗱，你睇唔睇到？嗱，唔係我剪爛噶啦，你睇清楚啦，你睇清楚啊嗱。放喺上面，佢會自己嚼聲咁樣。佢嚼聲，佢溶得快啊，因為佢質量好，佢嘅含量高，嗰個 DHA 同埋 Omega 嚇。咁個 Omega 咧，佢係可以沖洗我哋血毛管入邊嘅嗰啲支某方嘅嚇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溶晒㗎啦，個泡沫溶晒㗎啦。Omega 對我哋嘅腦部嘅管道係咪好啊？嗱，我上埋佢好唔好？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有需要嘅，幫我上50份嘅魚油。好嘅。50份。配料好乾淨嘅，只要你查嘅我哋嘅報關單，我哋邊一隻船去捕撈我哋嘅小魚，我哋都查得到噶。我哋嘅小魚咧係食南極入邊嘅嗰個磷蝦，磷蝦咧係食南極游下來嘅磷蝦，磷蝦入邊有乜嘢啊？蝦青素係咪？我哋嘅磷蝦係食乜嘢啊？海草，你睇清楚啊！磷蝦食海草。咁我哋嘅磷蝦咧就會俾我哋嘅小魚食咗之後咧，我哋喺秘魯海域咧，然之後捕撈我哋嘅小魚，唔係大魚係小魚，大魚咧佢會有重金屬，但係我哋嘅小魚係冇重金屬嘅。然之後我哋呢個魚油叫乜嘢魚油啊？天然魚油。魚油係天然魚油，佢係通過我哋物理壓榨提取出嚟嘅魚油。咁佢唔係合成魚油喎，合成魚油咧，佢用嗰啲咧係普通嘅魚，佢有冇重金屬會唔會超標我唔知，係咪？會唔會好劣質我唔知。咁求其一間廠，我打個 logo 打個商標，話俾佢知我係保健食品。你有冇睇過間廠？你冇係咪？哪怕你進口嘅你都冇，但係我有。我直接帶大家去睇過呢間廠到底係點樣嘅，呢個老細有乜嘢背景，呢個魚油入邊嘅報關單，同埋咧佢嘅膠囊係點樣，連呢個樽都係廠家自己生產嘅。咁你話係咪我哋食得安心？作為一個保健品，我哋係咪食得放心？係咪？雖然佢係國產，但係佢係國產之光。剩翻45份。
我哋嘅魚油配料表好乾淨嘅，你話乜嘢？開開心心。因為之前我一路都係啲魚油啊、啲腐梅啊，都係我女喺外邊買翻嚟嘅，但後尾我睇咗你哋啲，我應該我試下食下佢哋嘅都可以啦，唔需要再喺出邊買啦咁。因為我唔夠膽隨便去買嗰個買保健品嘅，唔夠膽隨便。咁我點解咁放心？因為我睇過間廠咯，因為我知道間廠有30年咯，因為我知道佢入邊嘅嗰個原料製作咯，我知道佢用小魚咯。咁你第啲廠你唔知噶嘛，或者佢貼牌咧加工廠咧，咁你點算啊？我唔係嘅喎，我呢間廠係專業做呢個東西嘅喎，連我哋嘅我就係見你去過呢間廠，咁我先開始嗌我女我話你冇喺出邊買俾我啦，我自己買啦，我而家睇緊抖音嗰個主播都賣啲都幾好嘅。嗱，我唔係隨便邊一個主播賣保健品而賣保健品㗎，我因為呢個咧呢個好危險嘅賣呢個東西，特別係保健食品啊，而家查得幾嚴啊，係咪啊？咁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已經買咗咁耐啦，係咪好安心啊？99蚊5盒啊！而家7月份咧，佢會變成99蚊3盒，因為佢原料升咗價，喺邊度升咗價？秘魯嘅原料，我可以俾你睇睇啲單據。咁我而家上咗啦，你話啊，我衰啊！實體話我叫你都唔覆，你買乜嘢啊？呢個叫實體嘅朋友，我睇一下，點會假貨咧啊朋友？總之你啲血乜嘢脂咧好稠嘅。你可以試下啦。你食咗幾單？我阿媽都食咗咁多單，咁你點會驚呢？如果你哋話我需要尋找嘅，你可以去邊度咧？去去海源乜嘢？我最早。